到時做嘅。2、3，好，各位，咁開始先啦。咁首先多謝咁多位參與今日後邊嘅版寫住逆境求變。咁英文咧個 an uphill battles。咁 an uphill battles 係上緊斜坡打緊仗 ，OK？ 上緊斜坡打緊仗，其實呢個英文咧係抄咗一啲叫做係逆境求勝嘅意思。逆境求勝。好啦，首先問大家一樣嘢我未自我介紹，我個名係吳宗泰可能有啲人應該全部識我噶啦。好感謝大家唔係叫我吳宗泰嘅，叫我Season Sir 嘅。OK， 多謝大家先。好啦。掌聲鼓勵我，唔好講錯嘢講好啲。好啦，講翻逆境兩個字，其實而家咧點解會構思呢個嘅題目咧？我相信大家平時多唔多夜晚出夜街啦？而家去到幾多點應該係翻晒屋企，唔會出嚟㗎啦。9點、8點就翻晒屋企㗎啦。咁大家有冇去過一啲嘅所謂叫做繁盛旺嘅地區，包括旺角、尖沙咀、油尖旺一帶？咩現象？水靜河飛。講翻呢個水靜河飛咧，原文咧就唔係水靜河飛嘅，説文解字。因為條河點飛咧？咁原來原文係水去到盡頭，啲鵝飛走晒。所以係水盡鵝飛，就唔知點解慢慢講咗水靜河飛啦。OK， 原文咁解嘅。好啦，講翻而家嘅，亦都趁有啲人翻緊嚟啦，亦都有啲人嚟緊啦。今日唔係就係單我講嘅，因為呢個係即係研討workshop 研討。有冇人話俾我聽？而家香港嘅形勢係點樣？情勢係點樣？唔好。何大師，靜唔好啊！你外國人，法國人，不過都留意香港嘅。我覺得香港其實係全球嘅。全球嘅。係全球嘅。唔係淨係單單香港。呢位係我嘅一位夥伴啦，問翻你先。呢個香港點啊？經濟好差呢4個字點嚟㗎？財源加執笠，阿亮，充滿負能量。呢位咧生產力低咗 ，OK， 好啊。你咧？北上。呢位朋友咧？歡迎有啲新朋友我都未見過多謝你哋OK， 你覺得香港點啊？人情未喺度，人情還人情。下一句，數目要分明，即係數目嘅意思係淨嘅錢定唔淨嘅錢？阿 Leo， 人才流失，但係有流入喎，有優才招進計劃喎。優本地人未係太適應，未適應，未全面適應。OK， 好 ，Daisy， 失業率好高，點高法？好多人冇嘢做，同樣有冇聽過好多嘢就點冇人做，真係㗎咁而家要外勞要招入嚟香港，好多都要呢位。因為啲人北上消費係北上還是係北上？北，即係唔好介意因為我教説話唔緊要，正常嘅。我其實咧都諗過北上嘅，不過諗咧香港係仲好啲。但係如果你上去，你就知道上面嘅環境真係唔同嘅。有冇人話俾我聽，上面環境同呢度環境邊邊優越啲啊？服務態度好，即係鞠躬前、鞠躬後呢後咁係咪？
咁我哋上到去做皇帝咁滯，喺香港真係嘅差啲嘅。好啦，咁而家遍地你係喺呢個加連威老道、金馬倫道，即係喺油尖旺一帶好多地方咧，有冇聽過10鋪9空啊？係見到，唔係睇。啊，見到 ，OK， 好，見到，好奇怪嘅。咁而家我睇到個現象，嗱我當下考下大家嘅思維啦，考下大家思維啦，一條街有好多鋪頭 ，OK， 鋪頭 ，OK， 即係差唔多咧。香港得意嘅賣親啲嘢咧，差唔多同類型嘅，都係咁上下嘅。譬如時裝店咧就幾間嘅時裝店，金鋪就幾間嘅金鋪。好啦，呢邊就割價大傾銷，呢邊就清倉大減價，中間你點寫？中藥期滿，中藥期滿，結業啊！最後今天，但係第日最後今天結束營業，通街都係，仲有最後幾多天？但永遠唔執喎。係都係今天。啊，永遠都係今天喎，最後今天係永遠都唔執喎，幾年都係呢個招牌㗎咯。嗱喺土瓜灣下有間嘅專賣皮具嘅，由我識呢間鋪頭都係寫住係最後結束營業啦，仲有幾日啦咁樣，跟住而家仲喺度，起碼3年啦已經。好啦，不妨嘗試諗諗，如果呢邊係割價大傾銷，嗰邊就係清貨大減價，中間寫咩好咧？中間寫咩好？光明結業，又唔想結業啊？幾多話？一折，低至一折。你割價割得我咁勁，你清貨先係咁勁，係咪？好啦，好簡單，2個字就夠啦。嗱，識明就明，唔明都冇辦法啦。何生又喺度噏嚇。我明㗎嘛，明啊，咁啊 OK， 係咪都幾得意啊？嗱，往往咧嗰時逆境2個字咧，喺一啲説文解字裏邊定義咧，就係話唔如意、困局、困境或者挫折個階段，都係叫做係逆境㗎啦。咁如果政府逆境，如果政府咩叫做逆境啊？如果政府方面施政唔到，嗱頭先人講話香港嘅失業率幾高喎，咁有幾高啊？咁原來經過某啲嘅調查咧，香港失業率大概維持緊喺3.3至3.5之間。咁而香港大概700幾萬人口，而家應該唔過750萬，因為有啲人流失，有啲入緊嚟。咁啊，大概咧勞動人口咧就330萬至350萬之間。咁乘一乘嘅話咧，大概而家係都係12-13萬到好似喎而家。嗱，仲有呢段時間咧應該回落㗎啦。而最高係幾時知唔知啊？最高就啱啱係踏入暑假嘅嗰段時間，因為有啲學生畢業都計埋落去失業率。OK， 咁所以實際其實唔係咁多嘅，但係喺一個情況底下就係話，如果我哋話政府逆境，就好多時係施政唔暢順，所做嘅嘢冇人去幫佢推。嗱，一個好嘅例子邊度咧？就係台灣。我哋今日唔係講政治啊。台灣咧而家係執政同埋在野係唔同嘅。而家嘅台灣政府就而家好多嘅問題。好啦，嗱講翻，咁我哋話係而家嘅環境，商業做生意嘅最直接逆境係啲咩啊？冇生意。OK， 冇生意。大自然一定出現嘅係乜嘢嘅定律？大自然弱肉強食喺呢度啊，有研究。商業化社會一定出現嘅咩？叻，我唔知點稱呼你啦。咩？Stephanie 係 Stephanie。好啦，汰弱留強。嗱，幾時係一個逆境咧？汰弱留強，你係俾人淘汰緊，
又堅持留低，咁係咪逆境？最慘係你淘汰緊，俾人淘汰緊，又堅持留低，咁所以往往我哋話越留得低嘅就越難。不過諗下，而家基本上咧，我哋而家面對打工仔或者係行業上，有冇人話俾我聽？有冇咩行業係呢4個字？坐以待。有冇？邊啲行業坐以待斃？零售、飲食、零售、飲食，仲有戲院。嗱，我想請問大家，其實頭先你所講嘅全部都係人嘅消費力3個字嗬。消費力就係話，一般嚟講，消費力係我無力消費啊，定係還是我唔知點樣消費啊，還是係消費喺某方面呢？3個問題，我冇錢消費，邊2樣？無力消費，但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其實香港都係有增長緊嘅喎，知唔知啊？即係某啲嘅行業啊，而家係有成根據財政司司長講緊，就係話有成200幾間公司排緊隊入嚟登記入香港營業喎，200幾間公司喎。OK， 嗱呢個係一個睇法啦，但我哋唔係個宏觀性啦。咁我想請問啦，如果你話係一般打工仔嘅坐以待斃，一般打工仔，你哋覺得邊啲容易受威脅啲？嚇？Security， 仲有好啦，我哋唔好去到咁遠啦，或者而家我哋在座咁多位，我哋而家有冇逆境先？即係我覺得出邊點逆境唔關我事，係我有冇逆境先？有冇？或者冇咧？大家？嗱，每人講一個關自己事嘅，我逆緊境而家唔係逆境嚇，係逆境，逆境，冇錢使。哦，即係話職業崗位上受到 OK， 你冇事啊你見人㗎你啊，你係啊，佢請人同埋炒我嘅你都係係啊。請唔到人林美香，哇咁勁啊！係啦。玩具生產商咯，做 merchant 啊嗰啲咯，做司機又係，硬係就唔嚟喎。OK， 何大師你又唔會啦，你又自己好多人求你，喂，如果我逆境我點算啊？求你咪即係指點啦。咁如果客人不足，我咪逆境咯，暫時叫好啲嘅。OK， 咁啊，你又唔會逆境啦，旁邊有個你又唔會有逆境啦，你去市場都唔係香港，你市場喺內地同市場喺法國，香港關你咩事咧？應該冇樹，一啲樹都冇，一啲樹都冇。林小姐，你又唔會添啦，而家指望緊你添啦。害咗佢都係咯，冇逆境，冇逆境。廚師啊，你坐月啊？裁員，我哋坐緊月喎，大佬。裁緊員啊？係啊，應該咁講。如果冇逆境就唔坐喺度。係啦，冇逆境就。嗱，唔好介意，我哋希望而家有2位嘅朋友嚟緊，但係所有嘢係好切身嘅。因為其他人話：咦，我有逆境，我有冇逆境喎？咁阿梁兄，有冇逆境？有。咩逆境？唔夠錢使。係啊。唔夠錢使。係啊。月光族。係嘛？月光族添嘛？
咁夜晚你冇事咯。係啊。 OK，呢位啊冇乜大礙，暫時冇乜大礙。OK， 好 Daphne 冇人工加OK， 即係唔可以再提升我嘅消費。你 AI 取代我想請問 AI 係幫緊人類啊，還是係害緊人類咧？哈哈，阿 Leo， 咪先？逆境對你有冇影響先？控制唔到時間。Daisy， OK， 好啊，冇影響啊？我梗係有影響啦。你梗係有影響啦，你有影響啲乜嘢？我失眠咗超過半個世紀就失業半個世紀啊？失眠啦，唔係失眠，失業失眠啊嘛，失眠一半個世紀。超過半個世紀。失眠瞓少啲有乜問題啊？係喎，你賺咁多喎嘛？係咯，係冇瞓啊！淨瞓唔到。唔係瞓少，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唔可以入睡。咁關逆境咩事啊？佢個人逆境啊嘛，個人嘅逆境。個人嘅逆境。係啦，個人嘅逆境。嗰個係個人嘅身體境況，係好差㗎。身境如果你身境。瞓唔到覺，你嗰任何一方面都大打折扣啊，冇影響。明白，啱啊！明白，有機會。不過咧，現在已經係一 step by step， 一步一步係走出困境。 OK， 好啦，very good，very good，very good， 呢樣嘢容後再我哋再分享下。如果唔係咧，我最差嗰陣時，同一個嚴重智障嘅人好相似啊！嚴重智障係啊。 ，OK， 好啦，我想請問大家，好似一個活死人咁一樣。放心，一切都會過去嘅。係啊。 OK， 我哋係展望將來，忘記過去，做好現在，係咪？簡單啲講啦。好啦，喺過往咧，喺我認知嘅過程裏邊，我第一個接觸香港嘅唔好環境咧係1973年。1973年嗰時，如果大家有印，嗰時就好似未出世嘅嚇，未出世嘅。咁嗰時股票市場咧由1700點一夜之間跌到300點嘅。點解咁深刻印象咧？我姑媽就做咗特區大閘蟹啦，就綁死晒啦。哇！嗰時香港好多情況，但係咧就點啊？好似你又想咩，佢又想咩，因為曾經試過咧咩啊？魚翅撈飯就嗰段時間開始嘅，有冇印象啊？邊個有印象？有真係有印象 OK， 好啦，嗱講翻先 OK， 即係不斷香港係有高高低低，高高低低，有時有逆境，有順境，有順境嘅逆境，但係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一樣嘢，逢親香港經濟唔好咧，市面上會出咗個現象嘅，係必然有嘅現象。知咩現象？必然有嘅，唔係，你會留意到嗱，當年咧就會見到好多嘅地攤小販，擺地攤，點解啊？因為揾唔到食啦，有生活啦，咁焗住擺地攤賣嘢啦，所以特別多小販，所以嗰段時間咧開始有好多咩走鬼啊，拉嗰啲，我曾經都俾人拉過㗎嚇，因為嗰時我哋都係窮困嘅。好啦，嗱講翻喺整個嘅而嗰個段時間係好多個流浪嘅，唔係流浪，係即係攤販小販。咁而家香港出現咗咩咧？出現咗，大家有冇留意好多商場裏邊出咗好多小攤位，甚或格仔鋪，同埋坐以待斃，就變成有好多坐以待斃。咩幣？咩啊？夾公仔啊！港幣嘅幣夾公仔機，好多呢個鋪頭係咪？但問題在於我行過之後咧，大家有冇發覺到咧？原來好多行過啲鋪頭冇人嘅，但係鋪頭好多嘅喎。咁我想請問下，嗰啲公仔機係咪一種出路嚟嘅咧？
咁揾唔揾到錢咧？嗱，一樣嘢，我眼見好多地鋪嚇，開咗門面喺度，每日嘅燈油火蠟、管理費、電費，如果希望就補充啦，即係有人買夾佢要補充貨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每個月最基本，就算你擺喺度，你都要俾租㗎啦，俾管理費㗎啦。但係有冇嗰種嘅所謂回應回報？睇咩商場？睇下你啲公仔係邊個？嚇？睇下你啲公仔。吸唔吸引？好啦，嗱頭先講開咧，原來有個故仔想話俾大家聽嘅，想講俾大家聽嘅。大家有冇聽過係唔係？大家有冇中唔中意食臭豆腐？中唔中意食㗎？大家知唔知臭豆腐係點嚟㗎？點解有發酵豆腐咧？當年冇嘢食咯啲人。OK，話説，嗱呢個係臭豆腐咧，係北方小食，並唔係南方小食。有個北方人移民到南方，但喺南方方面咧，佢哋本身嘅言語上溝通唔到，即係話係人生路不熟，語言上冇溝通。阿朗阿瑩哇喺過嚟，咁你做乜咁 fit 啊你？清楚。不嬲都 fit。有冇覺得唔同咗啊？唔係嚇？阿着制服你平時，今日你好 sporty 喎。阿 Yan 同埋阿朗，你唔新戴眼鏡㗎？唔係平時叫你四眼仔啦，唔緊要，等埋你啊！好啦，嗱講翻先，咁我哋話係臭豆腐嘅嗰個原嚟咩咧？原來有北方人嚟到南方溝通唔到，又要揾食，點算啊？又要生活，咁點算啊？咁原來諗到自己家鄉嘅一個小食，就係買啲豆腐翻嚟，用醋去發酵，然之後炸咗佢，就香口嘅。咁結果咧，可能發酵咗之後咧，就聞到一陣臭臭地啦嚇。咁但係佢就抬上街叫賣，就唔係叫臭豆腐，係叫臭豆腐，係臭豆腐，大聲叫臭豆腐咁。咁人聽起嚟臭豆腐有啲味道，但一食落去咧，以後幾好食嘅喎咁所以原來我諗緊喺我哋嘅逆境過程當中，嗱，除非我哋坐以待斃，我哋處呢個環境冇生氣冇生機，就絕對係逆境，係絕境，唔係逆境，絕對逆境得唔得？邊度而家叫絕對逆境啊？邊度？唔係香港 ，OK， 係巴勒斯坦嘅加沙地帶，嗰班難民完全係等緊救濟，係咪？等緊救濟，咁諗下等救濟有冇出路啊？冇，得唔得？冇。咁但係問題在於我哋唔係戰亂啦，我哋香港有冇機會？有冇商機？嗱，原來逆境過程當中係會刺激我哋諗一啲咩啊？原來諗一啲將會令到呢個逆境係會點啊？好快會過，有指望嘅。所以當我哋覺得有指望嘅話咧，有機會逆境嗰段時間就會變成順境。OK， 喺有位大概係20零30歲嘅後生仔，20零歲啦，張文高人。年尾大家會唔會去問啲咩流年啊？咩啊？即係出年點啊咁？邊個未算過命嘅舉手？未算過命嘅，未問過啲問卜嘅有冇？完全未試過嘅。呢位大師。OK， 好啦嗱，咁有位20零歲後生仔問阿高人，我未來點啊咁？計 ，OK， 結果咧計完之後咧，阿 Sam。你呢段時間都係冇辦法㗎啦，入不敷支，揾食都幾艱難，OK 啦，勉勉強強啦，你有發圍就唔使諗㗎啦，捱住先啦咁樣，捱住先。跟住呢個人，咁再問咩啊？40歲前係咁樣啦，咁再問咩啊？40歲後咯。咁40歲後點啊，大師？咁呢個大師會點答佢咧？真係指點迷津啦！阿 Sam，由於你40歲前咁嘅狀態，
當你過咗40歲後咧，你已經習慣晒㗎啦。嗱，所以好多時大家唔知有冇覺得，而家好多香港嘅人40歲以後、50、60嗰啲咧，係唔會有什麼叫做咩啊？逆唔逆境啦？逆來又點啊？順受咯，算啦，搏咩啊？有幾多同意啊？你同意啊？知唔知邵逸夫做 TVB 幾多歲做啊？63。OK， 即係話肯德基知唔知幾多歲創立肯德基啊？70。並唔係我哋幾多歲，而係覺得我對我仲有冇咩啊要求？如果你對你自己冇要求嘅，呢個係唔係逆境啦？就變成由佢啦，就順咗㗎啦。你哋20零30歲啫嗬，唔過40啊，信唔信？信唔信？Michelle 信唔信？信唔信？唔信。OK 啊，唔想諗啊，係阿英信唔信？阿朗係咪自己做老闆嚟㗎？唔係揸的士自雇㗎嘛，係嘛？即係自己係咪自己車啊？自己做生意啊，還是係都係租車嘅？而家市面上 O 唔 OK 啊？多唔多大旗啊？我想請問點為之叫大旗啊？你哋嗰啲200-300蚊叫大旗啦。OK， 多唔多大旗嘅而家香港？啊，咁恭喜你啦！真係兩支大旗啊，真係嚇，可以收工啦，唔該可以過嚟聽啦呢度啊，冇得頂嚇。OK， 嗱，不如咁樣啊，我哋睇下而家香港人啦嚇，25歲以上或者至35歲呢段時間呢10年，其實佢哋嘅生活係點樣好？幾得意嘅。好啦，嗱講翻咁啊喺大家唔知有冇睇過一本書叫做《富爸爸窮爸爸》嗬？聽過未呢本書？Rich Father and Poor Father 嚇，OK。咁啊，佢講咗一個叫做係 cash flow， 當完啦嚇，你唔好當一個橙啊，當完啦得唔得 ？OK， 一邊咧就係收入，一邊就係支出。當呢邊係收入，呢邊係支出。一個讀完中學、高中、中六，再讀大學4年。請問而家嘅大學生畢咗業之後幾多歲到啊？大概22，得唔得？22，但係有機會我哋去到高中就唔有啲唔讀啦，咁讀唔上啦咁。高中都算 OK 係咪啊？落嚟暫時都 OK 嘅，暫時嚟講。但係今時今日嘅高中學生甚或大學生，同10年前20年 ，Michelle 有咩唔同？嗱，你見人見得多啦，佢哋嘅程度點㗎？即係嗰個嘅所謂表達上啊，成個佢，你覺得個大學生而家大學生同以前大學生有咩唔同啊？好自我，有冇覺得程度跌咗㗎？好啦，志軍你好嚇，咪知道你好係 OK。好啦，咁我想請問大家，一般而家打工仔初出茅廬或者有1-2年嘅工作經驗，幾多錢人工？萬幾？你答。Michelle。OK， 一般嚟講攞個15,000蚊啦，15,000蚊啦。仲有10年後15,000蚊會變幾多？你覺得？2萬內。係啊，真係。你呢個 HR 啊？嗱，呢個 HR 嚟㗎人事部嘅人事部㗎。阿欣有咩意見？2萬內，即係總之我由22歲或者25歲啦 ，OK，
25歲有一兩年工作經驗啦，而家係可能15,000蚊人工啦。咁啊30歲，唔係10年35歲，幾錢人工話？知唔知政府曾經統計過勞工界裏邊咧，原來35歲係人嘅最高人工嗰段時間㗎啦。過咗35歲，你嘅人工會點啊？開始回㗎啦。點解啊？體力各方面新陳嗱，社會嘅新陳代謝唔係你嘅身體新陳代謝，社會咩新陳代謝啊？一代新人換舊人，一代科技取代舊有 ，OK 正常嘅。如果唔係住公屋嘅話，我哋要出嚟去負擔租屋或者生活費支出、衣食住行，正唔正常？其實住行先，衣食行得唔得？得唔得？嗱，而家講翻個環境嚇，係真係環境，現實環境。一個15,000蚊人工嘅話，呢度係咪基本個生活？嗱，你哋自己發揮下。除咗呢啲生活之外，仲有啲乜嘢？邊個講娛樂？娛樂好多種㗎噃。朋友食飯應酬，即係娛樂應酬。仲有咧？不如咁樣啦，最重要個範大家去講咗先啦。醫療啊！邊個冇病嘅舉手？知唔知最貴係邊張床 ？OK， 好啊，最貴邊張病床？醫療。頭先仲有咩話？仲有咩話？頭先咪講醫療之前講咩話？嚇？食煙飲酒呢啲係算唔算個人消耗品啊？食煙飲酒，嗱話俾大家聽，食煙飲酒咧，食煙咧係而家佔整體嗰個開支係好勁啊嚇！一包煙而家係過100蚊一包啊，咁平均咧係一包20支，一支咧當係5蚊一支，5蚊一支點一點 ？OK， 5毫1蚊，噴出嚟係5毫1蚊咁噴嘅，記住嚇。都諗緊，好彩我當年係唔食煙啦，我唔會講，我唔會講戒嘅，我係唔食。因為如果戒嘅話咧，你唔會戒嘅，但係唔食就得㗎啦。請問而家我可唔可以食翻啊？可以。隨時食嗱，我隨時食得翻，度度都係煙賣係咪？我曾經唔食嗰段時間咧，有一段時間我書台上面仲有雪茄同埋一個大嘅煙灰缸打火機喺我面前嘅，唔食就係唔食。無限量供應啊！冇得頂添啊！OK， 嗱講翻條先，食煙飲酒、旅遊呢樣係嘛？其實旅遊咪包緊娛樂嗰啲。算。係咯，娛樂係咯。好啊，咁即係娛樂好大範疇啦。人可唔可以唔娛樂？難啲啦。咁都要少少。咁我想請問啦，你哋交台費算係娛樂啊？電話費啊？係啊。唔係啊，必須㗎呢個。台費係咪必須㗎？電話係咪必須㗎？唔係娛樂嚟㗎嘛？好啦，台費。在座有冇人做保險喺度？想買份保險啊？好簡單，阿朗一定要買啦，你唔買你唔架車唔落得地添啦，係嘛 ？OK， 好啦，保險仲有啲嘢咧，大家未講到㗎嚇。
而家由頭到尾係圍繞你個人嘅咋，係你個人，即係我個人自己嘅咋，唔關事㗎嚇。一個男人仲需要乜嘢？嚇？邊個講 ？Stephanie， 使唔使供養父母？使唔使唔好供養父母住？我想請問父母同老婆邊個行先？養老婆先啦，還是養父母先？父母先，大部分應該中國人係有啲咁嘅數，應該係有。你有啲咁嘅數，但而家冇啲咁嘅數嚟㗎。道理上咧養老婆啦，道理上，道理上，你講啦，你個女嚟㗎嘛，攞咗翻。養妻咩啊？係咯，啱啱出嚟做嘢就即係大學畢業就結婚生仔，大學抵佢死啊！揾人啊！抵佢啊！得，停，係明白。嗱，喺有操動啦。所以你話男女關係，揾萬蚊我人哋崔榮爺抵你啊！抵你佢35歲啦，係得2萬蚊啊！大家啱唔知尋日定前日，某個屋村有個婆寫屋企冇人理，3年嘅仔喺英國冇人理。咁呢啲係咪養妻活兒咧？還是係咪供養父母咧？養妻活兒咯，佢應該。我話俾大家聽，而家咧好得意嘅，以前叫做養老，而家係啃老。知咩啃老啊？嚇！即係諗下，好啦，呢啲好多時成個嘅價值觀各方面倒轉晒嘅，其實仲未完夠多，因為未來咧養兒呢兩個字係好大煲嘅。我想由 BB 去到能夠出嚟社會做嘢嘅過程，要負擔幾多啊？我諗你哋精彩Sabrina 嗱，你好多成就晒啦啲兒女，有冇印象由一個 BB 出世到佢能夠出嚟社會嘅獨立，投資幾多啊？我冇計算過。哇！你多錢多到係計唔到係咪？係唔需要計，我覺得有時。OK。但係而家嘅父母係願意俾嘅。但係當時好多嘅兒女咧，嗱話俾大家聽，早20年前至30年前出生嗰班嘅即係新生一代咧，係希望點幫輕父母嘅。而家係冇人能夠諗呢樣嘢。咁我近期我睇到一位名人一個要照顧3個，再加埋係差唔多要5、6個佢仔同埋個孫，仲係佢孭緊條大嘅開支。OK， 呢位就係趙雅芝，係有機會你揾佢新聞睇啊，佢而家都幾慘嘅，唔係瓜就係菜，唔緊要，呢個係人哋嘅事，但係問題在於我哋每有個開支嗬。嗱，其實仲有啲嘅，譬如我哋每日嘅消費啦，我哋還交通費喺行嗰度啦，係嘛？寵物咧，寵物係咪寵物咧？我揾萬蚊啱啱出嚟嗰個人有寵物啊！冇搞咁多嘢啦。係咯。揾萬蚊又要食煙又要飲酒又要養寵物。頭先邊個講 ？Very good。明白意思。大家約人咧，我有個點好好嘅提俾大家，即係約人傾生意係好好嘅。知邊度啊？紅磡火車站樓上嘅擎天美心啊啲，點喺嗰度啊？一來啦。再講一次。夠靜夠大，因為啱啱嗰度一邊係紅館舞台嘅風光，一面係紅館係一個好坎坷嘅落幕。
咁你想你落寞啊，還是你風光啫嘛？所以上次咪約我喺度傾過嘅約我啫。我約你，係啦，係啊，即係話係，大家明唔明嗰度啊？一面係紅館，另外一面都係紅館。你想你嘅人生日後風光啊，還是係即係你叫坐以待斃咧？嗱，仲有一個好嚴重嘅後果。請問呢個圈係不斷會點啊？係不斷因應嘅 inflation，OK，consumer index， 即係我消費者嚇不斷係咁擴大緊，係唔係？同樣，我哋嘅收入係將會點啊？點解會縮小啊？由於你嘅能力或你嘅學歷，甚至乎你嘅體能各方面經驗，有機會被乜嘢啊 ？replace， 所以有機會由定薪轉為 part time 時薪合約，有冇咁嘅情況出現？以前香港公務員係叫鐵飯碗，而家香港公務員係咩啊？紙飯碗。點解？已經由好似係董建華年代開始咧，已經係簽約㗎啦，並唔係叫做長工，除非係紀律部隊，即係警務人員就係長俸嘅，但係佢要經過3年嘅試用期，完咗之後咧係成為一個正式嘅公務員，政府會照顧你一世，但係全部都係逐年簽約嘅。知唔知香港叫做係同政府打工簽約嘅部門係邊個？知唔知啊？嚇？廉政公署 ICAC 一入職係同佢簽30個月，簽咗之後完咗有個約滿酬金俾翻你，再續簽，所以而家仲係佢係屬於公務員架構，但係佢已經係另外嘅簽約嘅。咁我想請問啦，你哋覺得有份工係長期打比，即係話有個梗薪俾你好啊，還是係簽約好過啦？邊樣好啊？而家仲有冇工作係可以由我踏入社會做嘢做到我退休㗎？阿水講啊！阿水講，你講。佢講得絕對係㗎，家庭主婦係24小時 stand by， 具有學歷、健康知識、湯水，仲有營養各方面。冇得頂添啦，淨係佢貼切嚇。唔係你大錢翻工就好少可會俾人辭退㗎啦。咁但係你學生你點樣大錢翻工？所以你咪要自己揾份工嚟大錢翻工。我想請問大家，收入同支出係唔係每個人必有嘅逆境？有冇得逃避？不可以逃避係咪？但係點解有啲人可以逆來順受，有啲人就會覺得，咦，冇㗎啦，算啦，就咩啊？坐以待斃，等咩啊？等去啦。佢有句數好好嘅，死都帶唔到去邊度㗎啦，死帶得走嘅咩咁樣？賺咁多揾咁多做咩啊？有邊個同意佢手？係嘛 ？Very good。咁呢啲咧，我嚟講係僑民嚟嘅。邊啲僑民啊？知咩叫僑民？大家喺天橋下邊打單分，嗰啲係僑民嚟嘅，明唔明啊？好多嘅僑民係無奈㗎，即係話係咩啊？無家者係嘛？嗰度無家者邊度最多啊？唔係麥當勞啊，麥當勞都有嘅。深水埗啦、觀塘碼頭啦，而家仲有冇喺度？觀塘碼頭
有一度，大家唔知有冇去過大角咀某條行人隧道下邊，成條隧道打咗一半係佢哋嘅，係嘛？櫻桃街，仲有冇喺度啊？佢哋嗰啲係無奈唔想做，還是係想做想搏，冇得做冇得搏啊！嗱，OK，咁我想請問呢個逆境係咪常態化先？大家認為？好多時候唔係公司想炒你，而係公司俾市場炒，冇辦法啦，牽連埋你啦。而家嘅香港整體上有冇汰弱留強？有，但係我覺得嗰啲僑民有一半都可能自己攞。你肯做有手頭嘅一定係喺香港。但我相信原來好多被訪問嘅僑民，有啲可能佢係身染一啲惡習啦嚇，可能吸毒啦，但係往往好多咧都曾經風光過嘅。大有人在曾經風光過，有過億身家，甚或好多時即係兒女滿堂，但係奈何呢啲可能係命運。嗱，有機會先再講命運，即係話我哋個命運係咪注定咗係咪咁樣咧？大家信唔信命運㗎？我信。叻唔叻？係呢個一定信啊！呢個一定信呢個。OK。我做呢壇嘢。啱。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六年七上八思想，九九為十保養係咪？咁我想請問啦，大家會唔會有兩個字係咪叫認命嘅？認命嘅舉手，認命㗎啦。我唔認命㗎。一定可以改變。未先？頭先係命運係注定嘅。但可以有少少改變。有少少改變，你同唔同意？嗱，希望有機會我再同大家分享，原來我哋認命係懂得認識生命。我哋與生俱來有冇我哋嘅能力呢？喺我哋嘅力量 energy 呢個英文裏邊，原來力量嘅背後意思係每人都有能力去改善或提升你的生活。同唔同意？仲有一句説話，在座都有啲係有基督徒嘅嗬？呢位基督徒啊，人賜俾我哋是為了咩啊？得生命。仲有咩啊？神要讓人得生命，並且得咩啊？更豐盛。所以有個叫天機 ，OK， 天機有機會先同大家拆解咩叫天機啊！大家信唔信？天生我材下嘅咩？啲有用。由頭到尾都係何大師支持我，你哋全部呢邊都好正嘅。嗱，阿 Yan 咧，你講到個重點啦。當喺逆境嗰段時間，你思想慢同快，直接話俾你聽，你嘅逆境會過幾耐？逆境係可以變㗎。咩？你哋有咩事 ？OK？ 請問逆境可唔可以避㗎？可以。點避？OK， 原來逆境前邊係危機感 （crisis mind）。crisis mind 危機感嘅前邊係有前瞻性。如果你有前瞻性，逆境係可以避嘅。出年個樓價跌喎，我揸住啲樓點啊？放咗佢先啦，佢樓跌都唔關我事，係咪？所以你講好緊要㗎，趨吉與避凶啊，OK， 所以諗下我哋有冇前瞻性咧？好啦，如果冇前瞻性，又能唔能夠避過呢個嘅逆境咧？或者我哋嘅逆境會圍繞住我哋幾耐咧？我想請問喺呢個香港裏邊，邊個行業一定有逆境，唔會冇逆境嘅，係個個都會有逆境嘅。咩行業裏面一定出現嘅？咩行業？股票好贏啊嘛，
地產會贏啊嘛。咩行業一定會出現嘅，係一定出現。每個參與者一落水就出現㗎啦，就已經逆境咗。一定係，這個是一定的啦，一定㗎啦，一定的，唔一定。啊！你係想啦，忽然忙到你飛起啊！唔係喎，係啲人入去已經逆境咗啊嘛，即係死咗。即係你講經驗嗰個人係嘛？我話聽，我有個朋友係破地獄專家嚟嘅。係嘛 OK， 咩行業一定面對逆境係一定有嘅。你我捉你字咁講揸車咯，可以褪車咯，咪望見到車。你揸車問佢啦，隔離嗰個朗哥。要褪逆境先。係啱。面對逆境啊嘛。永遠向前，永不停步，不要退後喎，都係為咗向前。OK， 好啦，話俾大家聽，話俾大家聽，所有嘅影視界娛樂圈就係逆境。每一個藝員訓練班踏入社會，出完藝員訓練班咧，開始踏入逆境㗎啦。有邊個唔係逆境過㗎？講啊！邊個能夠一出嚟名成利就㗎？你講啊！你講啊！你試下星二代房祖名啊！咪真係啊！係咪咁啊？嗱，冇辦法啦，呢啲我哋唔係想去詆毀人哋，不過話俾大家聽，所有踏入娛樂圈都一定有一樣嘢係乜嘢？理想或者夢想，而所以唔能夠去如願，能夠達到嘅理想夢想嘅嗰段時間，一定係逆境。你好嘛，Wanda？呢度。係啊，好耐啊！呢位係嗱話俾大家聽，Wanda 幾年前我上過堂啊？10年啦，有啊。我最深刻印象，佢上堂嗰陣坐我左手邊嘅第一個 ，OK。但係佢經常揸住部手機做咩咧？我講乜嘢佢 check 乜嘢。係啊，而家都係。多謝你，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嘅妹啊！佢講咩？阿 Sir 話：咦，講詩喎，好就唱詩。唉，冇講錯喎咁樣。我講咩佢 check 乜嘢㗎啦？所以我覺得一樣嘢，喂 Wanda 有機會同你合作好啲，而家都同你合作啊！頭先講咩？講咩？咩啊？係冇錯。嗱，話俾大家聽，當年好多嘅曾經被譽為第一代嘅票房導演係邊個？周潤發。歌星有邊個係唔紅嘅去到紅？張國榮，佢俾人掟帽嘅我都喺現場。佢啱啱唱緊即係澤田研有隻歌咧，未着白着個水手裝嘅，將頂帽即係掹起就飛去觀眾席，轉頭掟翻俾佢。嗰下感覺我諗冇人頂得到。但係多謝一位。就係陳淑芬嗱，所以喺佢2003年4月1號，即係嗰次咧，佢臨出事前，佢 call 陳淑芬，叫佢幾多點去到酒店門口，佢的士到，佢就到，我條命交翻俾你。OK， 好啦，周潤發好多人記得嘅係邊個？第一個係許文強。而許文強之前嘅係邵華山，大家知唔知邵華山啊？是他也是你和我，同相親相愛也相分。狂潮嗰時係差唔多係最長期唔知100幾集嘅，105集嘅最長劇㗎啦。好啦，跟住出嚟一段時間，曾經都係就算佢做咗許文強出嚟拍電影都係唔得。胡越的故事啊，開始由一套胡越的故事開始個冒起，然之後再接一套電影叫做《英雄本色》，就彈起啦。小馬哥話俾大家聽，當年嘅《英雄本色》續集，余爭嗰個廣告係我講嘅。《英雄本色》續集，監製徐克，導演吳宇森再度攜手飛越巔峰，張國榮、周潤發、梅艷芳領銜主演。
金風傳院線即將公映，本片研讀畢業。因為我講嘅播音嗰時播音嘅 ，OK。所以諗下，佢自從係佢嘅成名，另外張國榮一隻歌，邊隻歌帶起佢啊 ？Monica，OK。每一個嘅藝員，每一個嘅演員，每一個嘅唱歌，以前有明星有歌星，而家有冇明星歌星？有乜嘢？ KOL 藝人係咪都幾嗱？好多時候係咪咁咧？係咪藝人？見仁見智啦嚇，唔好啦，插咗佢先，唔係話唔中意講嘅咁樣。好啦，講翻佢哋好多藝人點解仍然停留喺個娛樂圈裏邊、電視圈裏邊、唱片界裏邊？而家嘅唱片界仲同唔同之前嘅唱片界？一唔同啊 ，Wanda。你嗰個真係個認受性唔同啦，以前嗰個計嗰個方法，而家計嘅方法就唔同。最基本，以前咧係買歌聽嘅，而家仲新增買歌聽。OK， 所以我嗰時喺電台見到關菊英啊菊姐，我話你哋嗰個年代仲可以賣唱片，賣呢個劇 set 帶，劇 set 帶仲有啲咩係代唱，唔係原人唱嗰啲啊。幫口代唱咯。口水歌啊，5蚊一餅啊，滾光嗰啲啊。類似啦。OK， 不過話俾大家聽，點解而家咁多人依然仲堅持喺度？因為佢哋個夢想覺得會點啊？夢想或者可以會成功。我曾經有個朋友啦佢好中意唱歌嘅，佢曾經參加以前好多嘅歌唱比賽，亦曾經模仿過阿張國榮嘅 ，OK， 攞咗係一個冠軍嘅。咁佢話事隔好多年之後，講下要介紹一個好好嘅朋友黃桂林先生喺嗰邊。桂林，多謝佢啊！即係佢係香港口才由佢開創嘅。OK， 講埋先係咪佢話好啦，嗱講翻先，試下講到咩話？做咩娛樂圈仲有咁多人咁？唔係，嗰個朋友，佢話咧，佢後尾即係嗰個比賽個嘅過晒氣，佢依然仲想喺舞台上面攞翻佢唱歌嘅感覺。佢話佢曾經去做地產，咁啊喺有一次喺同馬路度揸住啲 catalog， 即係啲車行過咧喺度揚有樓盤咁樣。後尾佢諗下，佢停咗喺度諗緊，揸住啲樓盤廣告，同自己講：我做緊咩咧？佢即時諗起就放低嗰沓嘢，我要追翻我個夢。佢就加句喎：我要追翻我夢，我再唔會活喺人哋嘅眼光之下。同唔同意呢句？同唔同意？如果佢唔能夠活喺人哋眼光之下，佢永遠呢個夢係叫死夢。佢喺台上面唱歌，需唔需要觀眾？咁人哋睇佢係咪人哋眼光？咁譬如你唱卡拉 OK 喺個房裏邊咪得咯。所以同你哋講一樣嘢，如果我哋要過呢個逆境，好重要就係話，我哋會唔會有信仰？在座有冇有信仰㗎？咩叫信仰咧？一件虛無嘅事啊，而你都去相信佢就係叫信。虛無嘅事，而我要相信佢嘅信仰，點虛無法？嗱，話俾大家聽，通常我哋會信嘅話，係信會存在我睇到嘅，定係還是信啲我未睇到唔存在嘅嘢？如果存在，我就唔使信啦，喺度啦已經。我哋信一啲唔存在嘅嘢，或者係未解釋到科學有啲嘢係解釋唔到嘅，但我係信嘅，得唔得？
OK？ 請問大家信唔信我將來會好過現在？未存在啊！你啊，信。我講緊我自己啊，我講佢啊，我相信佢會有梗係。但係你憑乜嘢信將來一定好過前邊呢？即係之前呢？我有經驗咗。 OK， 嗱，往往好多時咧，我哋喺一個嘅人嘅逆境嗰段時間咧，會激發起我哋某啲嘅叫智慧嘅。嗱，上過我堂咧就解釋咗咩叫智慧㗎啦。有人問講咩叫智慧？好啦，曾經有個好潦倒嘅人，好潦倒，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嘢做，住一啲好破漏嘅地方，着你着到破爛。但係好老到，好老到，突然之間有一朝早起身，好自然就刷牙洗面。OK， 當佢擠牙膏刷牙一段時間，叮啊係噃，深深泛起個念頭，即刻刷完牙洗完面之後咧，換佢認為最靚嘅衫，冇辦法啦，最靚嘅衫，衝去呢間牙膏嘅廠、牙膏嘅公司，各。咁後尾對方話：先生你揾邊位？我要見你老闆。有咩預約啊？有咩事啊？冇預約咁，我唔需要預約嘅。我話俾你聽，我有個嘅意念，有個建議，我能夠令到你公司未來嘅牙膏嘅銷量會有機會上升3成至5成。你快啲翻埋去見佢。如果唔係呢個效果，你負擔唔起。咁呢個 reception 點啊？即時 call 個秘書。喂，有門口嘅人想見老闆喎，佢話有可以即係將你公司優惠提升喎咁樣，翻返個秘書出嚟，你邊位見我老闆啊咁樣？咁我話我希望我能夠借你公司或者借老闆10分鐘時間，我講個方案。如果佢唔得嘅，當冇講過；如果得嘅話咧，呢個你唔俾我見佢就係你嘅失職或失責。咁呢個老闆咧就即時入去請示個老闆啦，即係呢個秘書請示老闆啦。老闆有咁嘅人喎咁樣，咁老闆會唔會見佢咧？係你唔會，佢會，既然佢覺得咁把炮，即係覺得咁有咁嘅口齒嘅話，請嚟見啦咁。咁呢個人咧入去見呢個老闆之後咧，就話：我有個嘅建議，我能夠喺短時間之內咧，將你哋牙膏嘅生產或者嘅銷售係提升3成至5成嘅。等我諗下有咩把炮咧？咁原來佢就話：你哋嘅牙膏擠嗰個出口，我見到好幼。如果你能夠將你牙膏嘅出口改良擴大佢，每個人擠嗰下差唔多咁長噶啦，擠嗰下唔會大力啲，唔會細力啲噶啦，擠下啫係咪？但係擠嗰下，如果你個嘴係粗啲口，即係闊啲嘅話，你擠個量係咪會快啲啊？咁你用嗰個量係咪會加快用完呢支牙膏啊？咁係咪翻單方面會快啊咁？結果真係令到呢間牙膏公司咧，短時間之內增長咗3成至5成嘅生意額。然之後呢個人從中就話：我要佔你嘅生意額嘅幾多？不過係你有生意我先能夠佔，冇生意嘅聽下無妨啫。咁所以諗下，我哋嘅信仰會唔會信一樣嘢係可行嘅？嗱，因為呢個社會咧有4大類人，第一類人係不要機會。第二類人係等待機會，第3類人係選擇機會，第4類人係創造機會。OK， 咁我想請問啦，喺呢個社會度邊啲人係最多？講開一個人咧，我突然間醒起一個人咧，可以話佢出世都唔係好勁，佢一生都唔算好勁。咁有位美國人，OK？ 呢位美國人21歲創業，生意失敗。22歲參選州議員落選。24歲創業又失敗。26歲愛人
過身死咗。27歲精神一度崩潰。OK， 34歲參選眾議員落選，36歲再參選眾議員又落選，45歲參選參議員落選，47歲提名副總統落選，49歲再參選參議員再度落選，成功過未？冇成功過。去到52歲成為美國第16任總統亞伯拉罕林肯。嗱，所以往往我哋嘅展望，我哋嘅逆境，會唔會對將來抱有咩啊？一啲信你將來一定有一個嘅希望，而你嘅希望記住，信係會信，仰係乜嘢？望啲乜嘢？咩啊？仰望將來。你會係望到一個可能係燈塔，可能望到一個遠景。記住係仰望，而喺嗰度喎，即係話前邊會有條路俾你行到嘅，唔係空想嘅。大家記住，大家唔喺度坐喺度發夢嚇，絕對唔係發夢，因為逆境係由於你能夠相信，能夠仰望到，即係話信我哋能夠創造到機會。因為點啊？唔要機會嘅大把，邊啲人係唔要機會㗎？有咪冇咯？咪有咪 OK 咯？即係可能話我冇夢想嘅，我冇嘅，即係總之呼吸完我就呼吸㗎啦。知唔知人嘅長壽秘訣係乜嘢？人嘅長壽秘訣係乜嘢？知唔知乜嘢？唔係，不停呼吸，唔好窒息，就長壽㗎啦。得唔得？你繼續呼吸得㗎啦，得唔得？但係呼吸係咪我哋維生咧？但係你話，咦？我要求唔高喎，咁嗱要求唔高咧，我相信唔會坐喺現場嘅，因為基本上咧你每日嘅生活都 OK 㗎啦。OK， 等待機會，大家有冇聽過騎牛有咩啊？有冇聽過騎牛揾馬？成唔成立呢個嘢？成唔成立？我想請問隻牛快還是隻馬快啊？隻馬快過隻牛啊？咁隻騎隻牛點能夠揾到隻馬咧？同埋人有隻牛就唔會再揾隻馬。啊 very good， 因為過咗40歲就 OK 㗎啦，嗰係關嚟嘅。選擇機會咧，選擇機會基本係佢順境嘅時候會選擇機會，得唔得？太多人揾佢啦，但係有機會。你揀完之後有機會會再揀，揀完會再揀，因為你嘅要求會不斷提升，滿足到你就繼續揀咯。但係往往相信千揀萬揀，你哋自己揀嚇，你講嘅 OK。大家信唔信好多時咧，我哋揀咧，原來我哋即係身邊嗰個都係揀嘅。你哋選擇最愛嗰個係咪？有兩句説話，係咪選擇愛？即係你愛嗰位係咪？係咪？你係咪有權選擇你愛嗰位？有權，絕對係啊 ！OK， 即係選擇我所愛嘅。第二句希望大家學下，要學嘅呢句，愛我所選擇嘅。記住呢個要學嘅。選擇我所愛嘅，第二句要學嘅就係得，愛我所選擇嘅 ，OK 明未 ？OK 嗱，仲有我哋希望能夠創造機會，但係問題在於呢個係可圈可點，點解？創造咩機會咧？
創造緊人哋嘅機會啊，還是你嘅機會咧？嗱，你哋小心一樣嘢嚇，希望你哋嘅袋嘅錢，記住，千祈唔好貪錢。你貪錢，你個袋嘅錢容易俾人揾。所以如果要機會嘅話咧，希望大家認識唔係我嘅機會，我希望呢個機會能夠創造人哋嘅機會，呢個先係真嘅機會。如果只係能夠創造你嘅機會，你係搶緊錢啫，唔係俾你搶得來嘅，明唔明啊？即係咦話正喎，你買，哦，全部都係買家。但係希望大家記住，原來我哋揾個機會，呢個機會唔係淨係得你嘅，係懂得為人哋創造機會。所以有一句説話，平台先啦定人才先啊？人才點嚟啊？人才可以創造個平台，咁平台點嚟啊？平台咪可以由人才去創造咯。咁邊個行先啊？人才行先，咁人才點嚟啊？人才可以自己去創造㗎嘛，個平台。你睇得多書好似你咁。其實兩樣都好緊要喎。你有平台先揾到嗰啲人才翻嚟，亦都係喎。你冇呢間公司喺度，佢話會入嚟做。但係你可以做一個人才嘅時候，你係可以創造一個出嚟啊嘛。Only you 咯，係咪？Only you 咯，係咪？傾大家嘅好，天氣完啦，大家係好事嚟嘅。希望大家認識，原來一定有人製造前平台，製造我呢個人才，由我呢個人才製造下一個平台，俾人哋更加容易發揮。即係話，如果你要去過咗呢個逆境，一定要自己懂得如何製造一個平台俾人哋發揮。呢個就係你真正嘅機會，並唔係我能夠賺到人嘅錢，賺得1蚊得1蚊，賺得10蚊得10蚊。OK， 邊個曾經玩過一個智慧遊戲20蚊啊？我問過邊？你俾個20蚊我嘅，邊個俾個20蚊我？OK， 記唔記得俾20蚊我啊？阿樂，你有冇俾過我啊？可能讀6次嗰個有，但係冇理。OK， 邊個有20蚊？玩過未？未玩過，就有20蚊。邊個有20蚊？有，我有20蚊。嗱，阿子定你問個袋出嚟做乜嘢？因為司神常攞俾我。我想請問我由 Wanda 攞個20蚊，我想請問有冇技巧？有㗎，看似冇，實際上有。都有㗎。有啲咩技巧咧因為你係事實上，我圖書館第一句講咯。 ？OK， 然後個名係值錢嘅嚇。嗱，所以如果你哋揾錢，你哋記住要建立你個金漆招牌，你個名係值錢嘅。阿何生個名係值錢嘅，不過你係賺一個單向嘅錢，但係你可以賺多元嘅錢，因為賺單元錢同多元錢係兩個錢嚟嘅，明唔明？明咩？明啲啦，參考緊。嗱，出邊人話解釋智慧嗬，多謝阿 Wanda 啊，呢20蚊憑票即付嚇，呢個 number 幾正嚇，146130。話俾大家聽，人香港賺錢，個個想唔想賺錢？想。但係香港好多人用蠢嘅方法賺錢，咩蠢方法？而家變咗少啲㗎啦嚇，打劫、劏死牛，攞晒錢出嚟。邊個聽過劏死牛㗎？舉手。劏死牛喎，後生未聽過唔緊要嚇。總之打劫唔係話大個男人個20蚊係咪人嚟㗎？係得20蚊嘅啫，冇辦法。咁結果呢啲20蚊，跟住俾人報警拉咗佢，或者20蚊冇咗咩嘢？前程有案底坐監係咪？或者20蚊冇咗自由，有機會嗱，我前啲希望有個嘅開啓你嘅價值，有個課程係開啓價值。OK， 呢個遲啲講。好啦，第二類人聰明嘅，有冇人用聰明方法賺錢？咩聰明方法？簡單啲講，百佳惠康80週年，而家1000蚊嘅超級市場禮券，80蚊買唔買？800蚊8折買唔買？超市禮券嗱真係用得嘅，唔係假嘅，買唔買？你唔買我買，
一定用得翻嘅，得唔得？即係8折喎。咁佢一段時間收咗啲咩啊？現金啦，收集現金翻嚟啦，係咪 cash flow 啊？嚇？現金流咯。OK。遲啲我先講，我哋賺現金流嘅錢，話俾大家聽，呢個就係現金流，呢個圈就係現金流，得唔得？即係話佢哋必須要消費嘅，唔係必須係會多數一定要消費嘅。好啦，咁往往呢個係聰明賺錢，但係問題在於，而家我就話，我想問大家有冇20蚊？如果全香港市民在職人士、勞動階層，唔係700萬人做晒嘢，香港勞動人口會賺錢嘅大約350萬，每人俾20蚊你，你有幾錢身家？嗱，希望大家記住，呢個係智慧型嘅賺錢，並唔係大家所聽嘅呃錢或者騙子或者氹，即係話能夠每人係不意識地。我暫時冇乜智慧，我俾翻20蚊你 ，OK？ 即係每人能夠係俾多啲20蚊你。喺馬來西亞套電影就叫做1分錢的小偷，有一個喺銀行做嘢嘅電腦程式員，對電腦好精嘅，佢點能夠賺到佢嘅，即係希望能夠短時間之內一夜暴富賺好多嘅錢咧？佢諗到方法，唔使。佢每個戶口裏邊係攞0.01分，唔係0.1咋，1分啊1仙啊0.1啊0點唔係1毫1毫 OK 1毫即係0.1唔係喎0.01啊1分啊唔好介意0.01啊1分啊，我想請問每個戶口唔見0.01覺唔覺？但係如果能夠即時攞到100萬個戶口，1萬個戶口，嗰啲錢就變成乜嘢？一個大嘅錢。有機會我即係可以話翻你，呢套電影係幾好睇嘅。原來咁可以賺錢嘅，不過話俾大家聽，呢個係犯法嘅，呢個係偷。但係有冇情況底下可以每一個人喺正常、合情、合理、合法、健康嘅？我哋會賺到一啲嘅微利咧 ，OK？ 嗱，我哋呢度咧有少少嘅徵求啊，大家幫我喺呢幅畫睇睇，幫我俾個名佢好嘛？見唔見？唔使得啦，見唔見？監獄裏的愛與自由。為呢個圖案幫我俾個名佢。咩見？見唔見？咩名？困難個困。困難個困。所以大家咧唔好介意啊！嗱，冇標準，但係我哋希望能夠達成共識。我想請問大家，如果由你一個人，我哋好似同神嘅意思有12門徒，當你聯合12個人，能夠共識到一個方向，你估有冇力量？有，一定有力量，嗬？嗱，話俾大家聽，馬雲嘅起步係由佢一個人開始，帶住12個人開始阿里巴巴。而呢一幅畫，呢一幅圖案，我係俾2個字佢，叫做前途。前途。我命由天，我命由我不由天。係選擇由我會選擇麵包定係選擇嗰條鎖匙先？我想請問大家會選擇麵包定選擇隔離條鎖匙？呢個冇話俾你聽係幾時話俾你聽，你係可以自己係可以出嚟嘅，唔係被困嘅。
OK， 即係話，如果你嗰一刻我唔要麵包，我攞條鎖匙得唔得咧？但係而家香港人認唔認識呢條鎖匙咧？問淨係香港人，全世界都冇人識。有，絕對有人識，絕對有人識。所有，其實好多人咧，我哋講叫智者或者叫智慧咧，係有人識嘅。希望如果大家嗱，我哋可以圍埋個圈嚇。我哋趁呢段時間咧，因為唔係淨係得我講晒嘅，因為首先我要交個時間咧，我多謝阿 Tinny 姐姐嚇，Tinny 姐姐，因為由你咧，因為有你先能夠係有呢個地方。會唔會我哋講住我再交俾阿桂林？係啊。Hello， 大家好，我都係阿思晨 Sir 嘅學生嚟嘅。咁咧就聽到阿思晨 Sir 咧想搞一個逆境創富，逆境求變係啦。咁佢就話想揾個地方，我話我呢度其實都可以嘅。咁所以就有今日呢個嘅聚會啦，就係咁咯，係啦。咁咪係啦，多謝阿思晨 Sir。因為我有位嘅好朋友，我出嚟教學，因為佢嘅啫。話俾大家聽，當年我喺電台未走，佢又喺電台又係未走，喺個 lobby 度。我問阿桂林，有啲咩關照下咁樣。咁嗰時都係1986年，係1986年入咗電台冇耐，因為佢嗰時都好忙嘅。上晝又乜嘢清晨啊節目啊，晏晝夜晚，總之電視電台啦，咁又出面教學啦，問有啲咩幫到手啊咁。佢問我，佢反問翻我句：你估你有咩可以幫到我咧？亦同樣呢句説話，你哋想唔想致富？但係問大家，你又憑咩致富咧？你係憑乜嘢去改變你嘅逆境咧？你係憑咩令到你將來好過現在咧？黃 Sir， 可唔可以同你講兩句？黃 Sir， 兩句好難㗎，佢一講先唔知講兩句啦。今日咧，我喺珠海趕下來嘅，因為知道阿思晨 Sir 有嘢，我點會唔幫手咧？係咪？咁啊，今朝早考試啊，我去。雖然我今年年紀都唔細嘅，但係都仲要考試㗎嘛，係咪好得意咧？咁其實考試咧係咪逆境嚟㗎？唔係嘅，考試咧真係啊，佢講得啱，因為考試係考啲你識嘅嘢㗎嘛。咁你唔識就唔會去考㗎啦。咁所以上去珠海考咪考咯。所以啲人問我考成點嘅話，合格就冇問題嘅，高分就睇下我自己有幾叻啦咁樣。所以頭先講開話，好多年前咧，我就其實喺電台做嘢嗰陣咧，我已經將空餘嘅時間咧，將我自己識嘅嘢係同啲朋友分享嘅。所以我1980年咧已經喺藝術中心教緊啲叫做説話的藝術訓練課程。咁但係説話的藝術咧開唔成嘅。得唔知4-5個學生報名啊！咁個 centre 個主管就話：喂，冇人報名喎，黃生，咁啊認真逆境啊嚇！話晒都係一名 DJ 啦，出嚟開説話的藝術，有埋英文嘅 The Art of Speaking。既然間咧係冇人報名，搞到要取消，咁但係我哋係死心不息啦。所以喺逆境裏頭咧，就係挑戰自己新嘅機會。新機會就係咩咧？作個名咪得咯。咁我不如叫口才訓練算啦。直接啲，因為説話的藝術呢啲人唔明咩藝術，嚟藝術中心就話藝術啫，但係口才訓練咪就算咯。一改咗個名咧，就搞到而家啦。嗰個課程一路有人繼續接嚟做，所以都幾特別。咁喺應對嘅裏邊咧，亦都遇到好多逆境嘅，因為點解唔係個人都會報名啦？咁我就透過語言演繹咧，一路扭轉我啲課程啦，就變成咗口才心理學啦。其實就係我哋學口才為咩咧？為咗性格更新啫，冇變到㗎。我繼續係嗰個怕醜仔黃桂林嚟嘅，繼續係嗰個咧，有時窒下佢，咁點知唔覺意窒啫嘛，窒錯咗，窒咗個競爭對手出嚟，係咪？咁但係競爭對手原來係幾好喎，越多對手就越多咩啊？越多嗰種叫學習嘅氣氛啦。咁近呢10幾年咧，我教呢個香港海關同埋入境處嘅危機處理的傳媒應對技巧。即係咁多人唔記你咩嗰啲咧咁你有冇搞錯啊？咁都做得出嗰啲，咁嗰啲議員又試係我訓練啦。我99年嘅時候參加個區議會選舉嘅，當時我係炮台山區2號候選人，佢係我助選團成員之一所以嗰次我係不幸輸咗嘅，因為喺佢身邊咧，成日都係
多數逆境嘅。咁但係每一次逆境咧，又帶嚟新嘅機遇喎。嗱，輸咗咧，咁佢都話黃國仁不如再選啦，下一屆我都有咁嘅打算嘅。但係點知未到下一屆嘅之前咧，我已經決定唔再選啦。因為我選完之後，雖然以120票輸咗俾嗰啲有政黨背景，我當時係無黨無派嚇。咁反為有好多其他政黨嘅人咧，就揾我去教佢啲呢兩個咧就預備出嚟政壇新人類嚟㗎，教佢點樣嗌街站啦，點樣洗樓啦，即係掃樓啦，點樣咩？咁你知我自拿手㗎啦嘛，因為我經歷過啊嘛，同埋俾電台嗰啲節目主持人叫鄭經翰咧訪問過我哋㗎嘛，洗禮㗎嘛俾佢，即係咁洗你㗎嘛，但係我哋都好鎮定咁樣答晒。咁佢話阿黃生不如幫我手訓練下啲新人啦，好唔好啊？咁話梗係好啦，咁所以咧訓練咗新人之後咧，就決定唔再參選啦，因為訓練新人咧收好多錢嘅。咁你為咩啫？為咗創富啫嘛，係咪？咁賺到錢之後先至再做其他嘢啦。所以一路都繼續做 training。咁後來就再踏實啲，就因為社會改變咗啦，氣氛唔同咗啦。咁我而家咧係民建聯嘅灣仔區支部嘅副主席嚟嘅。咁所以我當時係冇政黨嘅。李嘉林咧，你究竟咩顏色嘅先？咁我其實冇咩顏色嘅，我只不過覺得就係豐富自己嘅人生經歷係好重要嘅。所以喺豐富嘅過程裏邊咧，就會睇到自己面對逆境或者喺順境嘅時候，其實兩樣嘢都係一樣嘅，係挑戰緊你作出乜嘢嘅選擇啫。危機處理都係挑戰緊你面對呢個危機嘅時候，你係當事人，你會作出乜嘢嘅選擇嘅啫。口才應對都係。喺你選擇嘅時候，你會知道自己係點處理。例如你老闆埋嚟同你講，你知唔知你做錯乜嘢啊？無端端翻工都有危機啦，忽然間行埋嚟，又唔係話加人工，又唔係話咩，你知唔知你做錯咩啊？通常問呢個問題，嗰個人個樣係點㗎？好掹整嘅，好惡嘅，所以我哋千祈唔好俾佢嘅樣影響到自己。我哋繼續保持住應該有嘅微微地嘅笑就得㗎啦。基本上笑容係笑容可谷㗎嘛，大家聽過啦嚇，笑容係可以谷㗎，你唔谷佢唔會出嚟㗎啦。所以佢就算你知唔知做錯乜嘢啊？你都係咁，你會點答啊？你知唔知做錯咩啊？唔知喎，咁唔知又唔得㗎。知就唔會做錯乜得嘅。就係咪雪櫃啲汽水我飲晒咯？對唔住啦，糖尿病啊你飲死你啊！唔係呢單。咁係咪廁所唔記得沖嗰單？唔係嗰單，佢單都唔係㗎嘛。咁好難搞咯。所以逢係唔知點咧。即係喺面對逆境嘅時候，我哋都唔知個逆境係想點咧，就做啲自己肯定知嘅嘢。答問題嘅時候都係一樣。老闆話：你知唔知做錯乜嘢？哇，都冇咁易啊！定定地望住佢，老闆，其實我做每一件事都經過大家開會一致認同嘅，我負責執行嘅。咁究竟做嘅過程裏邊有啲咩地方，老闆你係唔滿意嘅？唔好話錯啦。因為錯呢個咁負面嘅字眼咧，係唔可以喺個嘴裏邊咧重複嘅，因為重複咧由錯變大錯㗎啦。所以究竟我做咗之後，有啲咩地方令到老闆你係唔滿意嘅？講嚟聽下。如果唔中意，有咩地方係老闆唔清楚嘅？講嚟聽下啦。有咩地方總之乜嘢都得㗎，揀一樣得㗎啦。有啲咩地方老闆係覺得我哋做出嚟有落差嘅？講嚟聽下啦。咁即係唔知啦，都係呢句㗎。但係呢個時候你好定嘅，慢慢答。講咗出嚟，咪大家唔使估下咯。點解唔一開始就講呢句啊？因為講嘢有策略嘅。你知唔知你做錯乜嘢？你就話咁，你講出嚟就知。咁即係錯咩都唔知啦咩咁，但係唔好啊。當人哋問你啲嘢，你唔知答咩嘅時候，就答啲你肯定知嘅嘢。哇！呢個就係太簡單啦。翻到屋企都有逆境㗎。一入屋，老婆就老公，你知唔知你做錯咩啊？如果我有黃子華本色，我就錯在娶咗你啦。但係你咁樣答咧，你嘅歷史就會從此改寫㗎啦。婚姻就亮起黃燈嚇，所以唔可以咁講啦。明係呢句你都要改嘅。咦，咁啊，即係成日都要講大話呃人啦，錯。我哋成日都要講啲適合嘅對白。所以喺逆境裏邊，我哋面對到逆境就知道係咩？機會又嚟啦，提升自己嘅能力，又要再所以繼續讀書咯，繼續去考試咯。今日考完試之後，咁啊掂啦？再搞埋篇論文咩？咁我就可以即係再加1年就成為律師㗎啦！哇，咁好啲律師資深啊嘛，係咪？所以老婆問你，你知唔知做錯乜嘢啊？定啲嚟都唔知佢問乜，你就講你自己肯定知嘅嘢。老婆，你知啦，我做嗰件事都係大家開會，咁有冇開會先？冇就唔好講啦。所以又要靈活處理。老婆，你知我做每一件事都係為咗呢頭家。老婆，你知我
做每一件事都係為咗呢頭家。身體有咁誇張咧，睇下你嘅人係點咯。但係如果你覺得得嘅，咪為咗頭家咁咯。一定要為咗呢頭家，唔可以講為咗頭家嘅。老婆，你知啦，我做每一件事都為咗頭家，佢會講咩啊？邊頭家先？你阿媽嗰頭啊，定係嗰啲噶嘛？為咗呢頭家咯。咁究竟有啲咩做咗係令到你唔開心嘅？咪講嚟聽下咯，一樣噶。咁即係唔知啦，兩公婆嚟噶嘛，講咗咪唔使估下咯，嗰啲咯。所以呢個世界任何問題都總有咩應對嘅方法，或者未必係最佳答案，但係你係要處理佢，冇得退縮。口才訓練嘅性格更新就係由你害怕，人類最害怕事物排行榜就係企出嚟當眾講嘢，佢係排第一嘅，死亡排第7。嗱，你而家出嚟講幾句，如果唔講你就死，咁佢點啊？死咪死，死我都唔講㗎啦，咁解啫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因為好彩做份工要做電台，跟住亦都因為我嘅工作涉獵咗好多唔同講嘢嘅機會，咁於是慢慢就喺度咧揾到自己一種叫做走嘅方向，從而咧又發覺，如果逆境出現嘅時候，其實都幾啱我哋去處理嘅呢個世界，因為隨時都係逆境，亦都隨時都係順境。點解咁哲學嘅講到嗬？其實就係你嘅心境啫，係咪？所以望住個鏡裏邊到自己嘅樣，覺得自己點啊？照鏡睇到自己樣都係逆境咯，已經係嘛？死啦，頭髮越嚟越少啦！哎呀，咁你咁又唔多，哎呀，鬚都唔出。你一味係咁彈都得㗎，但係嗰個都係一模一樣係你，你會覺得自己點啊？哇，都幾特別啦！因為你唔敢講靚仔啊嘛，係咪？又唔敢講靚女咯，有啲好謙㗎嘛，但係謙都唔準負面嘅，所以真係好特別啊！想揾多個似我嘅都難嘅真係嚇。頭髮少啲咪即係咩？社會經驗就豐富咯，肥就好福氣啦，瘦就身手敏捷啦，高大梗係威猛㗎，細粒就係可愛，塊面有粒癦咧就遲早發㗎啦，頭髮尾開叉話好大扎啊咁樣，咁你先至行到出門口嘅。如果唔係你出去就係咁咯。所以挺胸收腹，腰直，膊頭平放，頭向前望，眼神有焦點，面部有笑容，手叉腰，丁字腳，換埋套泳衣，就係香港小姐決賽嘅狀態。所以你行出嚟個樣咧，即係俗語所謂唔打得都要睇得，因此你行出嚟寒背垂頭彎腰得膊突頭都點輸啦。所以面對逆境又好順境又好，你都係冠軍咁樣嘅狀態。雖然你唔係冠軍，但係你進入冠軍嘅狀態。唔係香港人個個都做得特首㗎，但係好多人都勁過特首啊！相信自己咁咪得咯。咁你有咩提議咪提俾阿 Sir 聽咯。啊，唔好淨係打麻雀啦，除咗呢個咧，仲可以賽馬咁嗰啲好多嘢意見可以俾佢㗎嘛。所以你個人樂觀積極，逆境順境其實都係一樣。佢同人哋讚你同埋彈你都係一樣。讚賞你開唔開心啊？開心。如果人哋彈你咧，即係批評你咧，批評你應該要感激佢。點解？因為佢咁都夠膽講，同埋咁樣嚟到激你，咁你就好多謝阿吳 Sir 你，我好感激你啊！咁解嘅咯。咁即係話你樣樣嘢，阿 Sir 我唔信啊！你唔信冇慘嘢嘅，你就成日都係咁開心，冇可能㗎。係冇可能。不過我哋唔會俾嗰種唔開心嘅感覺存留得太耐，同埋咧管控住我長時間，因為我嘅時間係有限嘅，我應該將佢吞翻去我自己應該要嘅地方。身體唔好咯，咪食下健康食品咯，係咪？再有咩嘅咪睇下醫生咯。睇醫生係點啊？有藥食咯，咁咪好咯。醫生話冇得醫啦，仲好，因為一直以嚟我都唔知自己幾時死嘅。佢而家話俾我聽，仲有半年命，我仲唔發力咩啊？創業啦，做生意啦，借錢啦，去旅行啦，咩梅菜扣肉，我扣肉食多2件啦，東坡肉我就嚼行佢噶啦。咁半年之後就再見醫生，醫生到期啦，聽日我瓜老襯㗎啦，係咪檢查埋先啦？咁醫生就俾我聽，咦？喂，呢半年你做過咩嚟啊？冇事喎而家。嗱，呢啲古仔聽太多啦，你梗係唔希望發生喺自己身上啦。但係同樣類似嘅情況都係㗎。所以開心唔開心，堅持嗰個位係重要嘅。咁大會好似規定我本來係講3個字到㗎嘛，係咪？咁我就15分鐘已經夠鐘㗎啦。因為我哋做電台咧計得好準嘅，差唔差得幾多嘅啫，3個字㗎啦。咁希望有機會再喺其他場合多見大家。多謝黃桂林博士嚇，律師㗎啦就嚟。律師 OK。
佢係連續11年 TVB 嘅香港小姐嘅口才訓練大師。OK， 亦都佢而家咧佢一位好朋友，現任政府高層，所以咧佢同政府嘅接觸係好頻繁啊。OK， 但係阿黃生曾經同我承諾，佢同我同佢希望搞啲課程係俾大家。有邊個會？咦嗱，記住學課堂呢樣嘢講錢嘅，暫時失緊停 ，OK。但係如果我同阿黃 Sir 一齊搞課程嘅話，唔參與嘅舉手，參與舉手。參與舉手，哇喺嗱一齊喎，耶！嗱呢個咧，我哋要交俾阿 Tinny 姐姐嚇，使唔使同我哋圍一圍去？不如我哋圍個圈，分享下頭先學嘅嘢咯。好啊，好啊，等你呢邊坐埋，呢邊坐埋。太多嘢，仲諗住睇佢消化下添。